大家都知道我上個月翻咗香港啦。咁上個月翻香港咧，真係我覺得有好多唔同嘅感受。嗱，我上一次翻去咧係7年前，咁今次我翻咗去咧，同我啲我個細佬啊、我家姐啊一齊啊，我哋食飯咧，我哋可以一齊祈禱喎。因為7年前佢哋未信主，但係今次咧翻咗去，舊年已經大家都洗咗禮。咁我細佬咧就係基督教，但我家姐係天主教，但係點都好，我哋都係信同一個主嘅。咁咧，我見到佢食飯就我細佬咧好主動添，佢好主動話我帶食飯禱告啦，咁所以我都好開心。咁咧，我家姐我記得咧，以前咧我喺呢個BSF 呢個 BSF Bible Study Fellowship 嘅時候咧，我試嗰時候係好忙嘅。咁我家姐同我講，我嗰時未信主，佢仲話宗教嘅嘢你要醒目啲，有智慧啊，唔好咁投入啊，咁同我講。但係今次我翻去見到佢咧，佢非常之投入，佢晚晚咧就去羅尼撒啦，又去做 volunteer 啊，咁又即係喺教會又係上好多班啦。咁所以我睇見都好開心，佢哋都好投入。咁另外咧有一件事咧，我翻香港之前咧，我就我有一個同學，我中一我就已經識佢噶啦。咁咧我話今年咧我翻去我都要同佢傳福音啦。咁我喺fellowship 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分partner 祈禱嘅時候，我都叫個姊妹都幫我為呢件事祈禱啦咁樣。我去之前咧，我哋喺教會度揾咗啲書啊、單張啊，攞翻去諗住可以送俾佢睇。咁咧我都即係為呢件事祈禱啦。咁翻到去7年唔見面，咁我同佢即係好多分享啦，都會分享翻我有時我屋企好多家庭嘅難處啊咁樣。好啦，到我真係要準備同佢講嘅時候，我就問佢話：你而家你有冇信其他嘅？有冇信宗教啊？因為7年唔見啊嘛，我都唔知佢係點嘅情況啦。佢話冇，我心諗好彩冇信其他宗教，起碼我可以同佢傳福音啊咁樣咧，咁我都同佢講，我話即係我俾咗一份咧，就話我哋一個單張話人冇靈魂嘅呢一樣嘢，即係我都希望佢思考下，我哋人真係死咗會去邊度咧？即係我哋有唔同嘅地方去啦。咁呢本書係思考呢個人生嘅目的嘅，咁我都攞俾佢睇，幫佢講，我話我哋信神咧都唔係話擔保我哋樣樣事事順利，因為你知道我屋企咁多困難啊嘛。咁我話咧，但係神咧係會同我哋行過喺最困難嘅時間嘅。咁即係我都即係同佢講關於呢個福音啦。咁佢都同我講，佢話我去教會咧，我係未曾係準備去嘅，但係咧我會睇呢你送俾我嘅書。咁我都會真係為禱告睇嘅時候咧，聖靈係感動佢嘅心啦。同本書後邊都仲有一個決志嘅禱告，我都希望佢睇完佢做呢個禱告啦。咁另外咧好意外嘅咧，我另外一個嘅我個舊同事，我好意外有機會同佢傳福音喎。咁佢仲後生過我幾年，咁樣咧佢點知就已經患咗呢個 Parkinson disease。咁你知啦，我西醫都係即係好似冇乜可以醫治到咁嘅，好似 so far 好似都唔係話真係可以完全可以醫治到啦。咁但係佢都會繼續喺度做緊運動。咁我都同佢講，我問佢你有冇即係去教堂啊？有冇信主啊？佢話即係佢冇去教堂，但係其實佢都信咗，但係一直佢都冇去咯。我相信係。咁我都叫佢，即係我鼓勵佢翻去教堂啦。我話喺神裏邊，我哋真係揾到盼望嘅。醫生可能暫時醫唔到，但係可能唔係醫唔到㗎，因為人始終都係有限嘅，可能醫學上未人揾得到嘅啫，未有方法嘅啫。但係神係知道我哋嘅身體，知道一切，即係都希望喺神嗰度揾到有盼望。咁咧我喺度諗我係講俾你聽，即係有機會同人講咧，神咧講傳福音咧，我哋心係好開心嘅嗰種感受。你有機會同佢講，同埋有勇氣同佢講。但係咧講咗之後，個結果係點咧？我哋當然唔知道啦。但係我做咗我要做嘅嘢，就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係交俾聖靈啦。聖靈即係去感動佢哋啦。呢個我哋就唔好諗咁多啦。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就係咁樣。咁其實仲有好多我仲可以講。今次亦都知道大家，我喺台灣嘅時候咧，我跌倒啦，咁膝頭哥又傷啦，面又傷，額又傷啦。咁但係最感恩嘅咧就係
嗰啲骨頭，我骨質疏鬆係好嚴重，好嚴重。咁所以咧，感謝神即係保護咗我啲骨啦。咁仲有一樣嘅咧，我以前好怕，點解咁耐都唔翻香港？就係我係有腰痛，即係坐飛機我係唔坐得咁長時間嘅，好辛苦坐幾個鐘頭，成日要起身啊行啊。但係今次好奇妙喎，真係我去香港之前咧，咁我就做呢個運動。但其實我以前都有做㗎啦，但係我以前我冇即係後生時做，我冇問題啊嘛，做唔知有咩好處唔覺咧。點知我今次咧做呢個動作啊，覺得一做已經知道連啲肌肉啊、筋骨啊係好硬、好緊㗎，拉住好緊嘅。咁都感謝神俾我做呢個運動，我唔知有咩效果啊。所以做完之後坐飛機咧，我唔覺得痛啊，即係唔使我哇時時要起身啊，好辛苦，好唔自在。咁我真係覺得，哎呀10幾個鐘頭飛機冇以前咁辛苦啊！咁我真係好怕我坐飛機。所以今次咧呢個旅程裏邊，真係睇到好多神嘅恩典，好感謝神，真係。